足球場我睇晒㗎，你邊度㗎？睇晒啦。我唔串你僆仔，串你唔起啊？你咪大我，而家你大佬邊個啊？各位網友，大家好。嗱，呢一集咧，我就捉翻阿 Rich 過嚟做一個全部用廣東話嘅訪問。因為上次訪問佢嗰集咧，就有好多網友咧就話我冇字幕，就唔識聽，所以呢集咧就再重新再捉阿 Rich 上嚟再做一個訪問。咁有啲網友咧就唔識得阿 Rich，咁啊開頭就介紹下自己先啦。OK， 各位你好，我個名係 Rich 啊，我邊度嚟啊？香港出世啦，香港出世就幾多歲嚟啊？我3歲嚟美國嘅，3歲。3歲。咩年代？80年代、70年代？我唔想講咩歌，唔知我幾老咯。90年代呢㗎，呢個即係。我係70年代出世嘅。70年代。我係79年嚟美國。79年嚟美國，咦？同我一樣喎。係咩？係喎，我78年。你78年？係啊。因為我唔係直接嚟 New York，我嚟嗰時咧，我哋移民去Detroit， 去完 Detroit 去芝加哥。哇！78年去 Detroit，係啊，好少人去 Detroit 嗰啲唐人，即係講唐人啊。係啊，因為嗰時咧我父母有人 sponsor 佢過嚟㗎，我哋移民過嚟嘅。我個個都係嗰年代，個個都差唔多係移民過嚟㗎啦。一家人過嚟都係移民過嚟㗎啦。但係通常中國人嚟講咧，即係講華人嚟講啦，就好少話去 Detroit 嘅。多數都係三藩市紐約波士頓嗰啲地方嘅。我老豆個契媽喺 Detroit 住。唔怪得啦。咁點解喺 Detroit 住咗幾耐？唔係太耐，嗰度嗰時好啲治安唔係太好啦，同埋好少亞洲人喺嗰度，所以佢有第二個朋友喺芝加哥，所以佢哋去咗芝加哥揾工做。不過嗰時咧，我媽有咗我細佬，咁咧本來我哋唔係去三藩市咧，就去 New York 嘅。不過我媽有個朋友喺 New York 話俾我媽聽，你喺 New York 生細路唔使錢嘅，你去三藩市生細路要錢嘅。係咩？嗰個年代我唔知啊。我諗佢想我媽陪佢啫嘛。唔係咯，全美國都唔使錢㗎啦，好似。我諗佢唔係咧，即係以為係咁啦。咪攞多啲原因叫我媽嚟 New York 陪佢哋咯。咁你就過咗嚟啦。就過咗嚟幾年，我就細佬就出世咯。我就一直留低度咯。開頭過嚟嗰時住喺邊度啊？Queens。我唔係住唐人街嘅。嗰時未揾到地方喺唐人街。去咗 Queens 住咗2-3個月咧，或者咁就搬咗去唐人街。跟住又搬咗唐人街。跟住搬咗唐人街。咁你翻學咧？嗰時我仲細，未翻學嘅。未翻學嘅。即係嗰陣時仲未 Kinder High School 都未去。未。我 Kinder 嗰陣喺唐人街。已經喺唐人街啦。係124。OK， 即係你5歲嗰陣時已經喺唐人街㗎啦。5-6歲啦，6歲1年班啊 ，Kinder 家陣5歲啊嘛。跟住就喺唐人街一路讀到2年班啦。讀到2年班，咁即係79，即係83年到啦。百幾年啦。係咯，百幾年啦。讀到2年班，咁跟住 Junior High 咧 ？No， 讀到2年班嗰時咧，你知道唐人街治安好多牌仔喺嗰度。我父母唔想我學壞，因為佢知道我啲性格已經好衝動㗎啦。咁佢哋就喺搬咗去卜倫八大道。不過嗰時八大道冇唐人㗎，冇唐人，一個唐餐館都冇。嗰時我哋都好少入卜倫，好少啊。嗰時喺八大道58街住。我哋或者成條街得2個唐人，嗱嗰個唐人已經喺美國好耐㗎啦。so 喺嗰度咧就讀咯，喺嗰度讀書。我都未正式介紹佢，點解我要訪問佢咧？因為佢係80年代嘅鬼影 ，OK， 鬼影幫嘅成員。咁咧佢就為咗一啲事啦，咁就入去坐咗好多年嘅。佢就出翻嚟之後咧，就即係脫離咗呢個江湖啦。跟住咧就做咗拍戲嘅，佢亦都拍過好多出戲嘅。即係陣間等佢自己講究竟拍過邊出戲，或者大家有冇睇過，或者可以揾翻呢出戲嚟睇下咁樣。OK， 咁繼續我哋。咁你開始 Junior High School。嗰時仲係小學。OK。嗰時仲係小學。咁咧喺嗰度咧開始多啲唐人過嚟啦。多啲唐人過嚟。
咁嗰時咧有啲 Canal Boy 喺嗰度啦，又有啲金星仔喺嗰度八大八大路係。咁咧我已經攰啦，咁嗰時就正式八大道嗰陣時，你已經攰，你跟邊班玩啦？金星。我啱開始咧就同啲 Canal Boy 一齊玩嘅。嗯。咁咧玩下，佢哋越南人嚟嘅，所以我哋我唔知道佢講嘢嗰時，我唔係好明 ，so I left 我就走咗。跟住去咗唐人街，去咗唐人街同啲飛龍仔玩。哦，你開頭睇唐人街就同飛龍仔玩先。係。邊班飛龍仔啊？飛街嗰班，巴黎街嗰班。好似巴黎街半竹升半台山啦。半竹升半台山嗰班。係。OK， 巴黎街嗰班嚇。OK。咁咧玩下就大家都唔係即係好 close 啦。咁就走咗就。你都算竹升啦。算啦，因為你 Kindergarten 已經喺呢度讀，就算係竹升㗎啦。OK， 咁同佢哋嗰班都唔啱。唔係好唔啱，不過我哋啲思想唔同咯，啲思想唔同。我出嚟玩咧唔係為財嘅，因為我中意有名，所以我係幾多歲啊？嗰陣時你11、12歲應該。11、12 ，OK， 仲未識溝女，仲未識揸車，未識揸車，係啦，仲未識溝女。未不過冇幾耐就識啦。過咗2年出嚟玩咧就一個女人啦，係。咁咧我就去咗同鬼影仔玩啦。咁咧喂，你同龍記玩開，咁你跟住轉頭落乜街？我唔係落乜街，我落啤梨街。OK， 落擺日街。咁佢哋之前冇見過你喺啤梨街或者喺巴黎街咁啊？因為佢哋知，佢哋知嘅。我已經同佢哋，我已經出嚟玩，已經做過好多嘢㗎啦，已經。我未到14歲嗰時已經俾人響過2次㗎。咁佢由佢哋入乜街嘅？我有朋友喺啤梨街。我成日都話喂，你同佢玩做咩？你啲性格同我哋差唔多，我哋又講英文，佢多數中意啲僆仔串啦，嗰時候細嗰時特別串啲咯，但係明知你龍記仔喎，嗰陣時打仗未啊？同龍記少啦，少，唔係正式開戰嗰啲，我哋唔會㗎。明知個龍記仔唔俾你入嚟。因為我以前爭變咗東安仔都。你同邊個玩啊？唔係有個人即係喺八大道話你想唔想嚟東安啊？咩？大道係啊，喺八大道有個叫做 Dicky 啊。係。所以 Dicky 就話你想唔想做東安仔？咁我諗嘛，佢話東安呢度好，嗰度好係嘛？咁我諗下不過我哋嗰年代好少竹升。竹客有，竹客有幾個，竹升好少。其實我唔係竹升啫。你算係竹客啦。我哋嗰陣時，我哋嗰班好少，竹客竹升都少，竹客有幾個，竹升好似一個都冇，全部都香港嚟嘅。我哋嗰班全部都香港嚟嘅啫，個個都係。上次我翻大陸咧，我就見到幾個你啲兄弟，全部翻晒去咁滯，全部翻晒去啊！我同安仔啊，佢一齊玩，佢就帶我去呢度，帶我去嗰度。因為我同第二班咧，如果同我直接冇仇咧，我有好多朋友喺第二班，因為我係好開放嘅人，我同邊個都傾得埋嘅。咁就係咁樣出嚟玩㗎啦，就係咁出嚟，就為咗貪玩出嚟，就係為咗貪玩出嚟玩，唔係為財，為咗貪玩。又冇同人殺氣冇剩，冇同人嘈。好少，多數搞我啲兄弟以前個花名叫我麻撚煩啦，搞屎棍啦，因為我成日都喺度出去搞事啦，so 嗰時咧啲大佬中意啲靚仔，中意搞事啊，響個朵啊啲嘢咯，咁你搞得事多，應該好多親家㗎，好多仇家，親家啦，或者神怪仇家啦，仇家又多，仇家又多。不過如果佢哋知道你嘅人係點咧，除非佢哋想大家你死定我死啦，咁咪嚟隊頂頭咯。但多數好少，因為你嗰陣時細，又細又台碌大炮，所以啲人知道你嗰陣時細，所以冇乜人專係想啄你。有啊，我未到14歲嗰時俾人響過2次啦。但係專登仆你響啦，專登仆你響。2次都中招啊！2次都中招啊！2次都係龍記。其實我唔知，第2次係龍記，第1次我唔係好清楚。喺邊度俾人啊？喺卜倫第1次，佢見到喺街頭就開始響炮，就彈到我。第1次喺卜倫八大道啊？唔係，近住卜倫踢嗰度。卜倫踢，我係卜倫踢溝女啊嘛。金星仔。
都布倫踢嗰時最多金星仔啊！I'm not really sure，我唔係好清楚，唔係好清楚。Canada Boy 好少喺布倫踢啊，因為其實 Canada Boy 嗰度以前都有好多㗎，有好多，不過佢布倫踢足星嘅。冇咁多越南仔咯。佢有班喺 Queens 嘅，又係 Queens 有班啊，又係唐人嘅，佢哋又係喺 Bone Tech 讀書。不過讀得 Bone Tech 就佢唔係真係正式出嚟排啦，係咪？已經係叻仔㗎啦，係咪？所以佢哋 Bone Tech 仲要出嚟行做咩？好似佢哋係 Bone Tech 係一間好出名嘅 high school。佢係想排，不過唔係正式咯，你諗數係咁咯。咁嗰陣時蒲咩多啊？蒲波樓、蒲波樓啊，溜冰場有冇啊？有。福倫通常邊係啦度咧就去邊度啦 ，party 啦，個個禮拜尾 Asian party，都係嗰啲㗎啦。又去啲大學去啲 Asian party 啊，然後大學 party，又去啲有冇試過大學 party 同東安仔打交？冇，東安仔就冇。有一鑊我個僆仔就嗰陣時high school 唔係 high school 係大學喺大學係 Albany U，OK 就選嗰啲乜鬼嘢屌咩中國同學會啊會長啊嗰啲咁嘅嘢，跟住同佢爭嗰個咧就詭計嘅，開頭唔知嘅。咁啊，佢走出嚟同我講話：大佬啊，屌我中國同學做中國同學會會長，有人同我爭啊，點樣？跟住我話係咩？你幾時選啊？話你幾時去選啊？我哋這班人就去幫你咯，咁咪。跟住我班咗3架車東安仔入去。我好似聽過呢個 story 啊。跟住入咧都屌同佢爭個鬼仔識得嘅喎，問題啊！多數係咁啦，係咯，跟住識得嘅，一見到屌一見到我話。做咩？你同我啲僆仔爭做同學會會長啊！佢又叫咗幾個鬼仔嚟，佢又叫咗就7-8個好似7-8個到啦，叫咗班鬼仔嚟。咁跟住一選舉嘅啫喺個大堂嗰度咁，一入去已經咁熟口面嘅成班，跟住就走嚟叫下我，因為好多個我識噶嘛嗰陣時，因為我成日落乜街，個禮拜落去出糧噶嘛，咁見過噶嘛，咁我走嚟叫下我話你跟邊個㗎咁，跟住乜街嘅，屌我話識得嘅。跟住咪唔好嘈啦，跟住選，跟住後邊邊個選咗我都唔記得咗啦，太耐啦嗰陣時。大學入邊差啲，如果唔係鬼嘅，打咗交噶啦，好啊。不過其實如果入得大學咧，都唔係正式出嚟排得太係啦，係唔係正式，唔係好似我哋咁。我以前都唔喺屋企住嘅。有啲唔係好似你咁啊貪玩咯。我又要讀書嗱，又貪玩咁。我對讀書一啲興趣都冇。所以我嗰陣時都係㗎，我收啲咧我都係㗎。我話你哋讀緊大學嗰啲一路讀落去，話你唔好出嚟，屌你唔好成個身出嚟，你最多半個身出嚟好啦，你要讀書 ，OK？第時讀完書你要做 FBI 又好，做醫生又好，因為我哋需要啲咁嘅人啊嘛。除非我哋要斑馬，要晒馬晒馬都成多佢咯。係啦。不過揾錢咧，做第啲嘢咧，我哋冇預佢哋嘅。係咯。我哋鬼都有好多咧，好多都係好多讀大學嘅你哋好多讀書啊定咩俾人盤咧就搭朵咯，不過其實佢哋唔係正式鬼影咯。不過如果我哋需要佢哋晒馬咧，咪 call 佢哋咯。係啊，嗰陣時好似你哋嗰陣時都有班竹星啊，喺 Columbus Park 玩噶嘛。全部都係讀書仔嚟噶嘛。讀書仔全部都係喺 Columbus Park 玩嘅。成班讀書仔嚟噶嘛。要晒馬咧就 call 佢哋咯。So 玩下，你都知我情況啦。我16歲嗰時坐監。OK，咁同啲 subscribe 同我啲 subscribe 同我啲網友講下，你仲有坐監？我16歲嗰時喺波樓隊冧個飛龍仔，咁咪拉咗我咯。16歲都拉咗。但係你開頭同龍記玩，咁你同龍記都好熟㗎。我隊冧佢嗰時唔知道佢係飛龍仔，我係同佢霎一霎氣，咁佢又大我啦，咁我就唔撚憤氣啦，咪開跑咯。有咁好啊，眼界嘅第一次就中嘅。我射咗6次都中，咁撚好嘢啊！唔係好嘢啊，我好後悔啊，唔係好嘢。我記得我第一次響炮喺屌順街追個飛龍仔，一走埋去，一對住佢1蚊雞，砰就響咗啊！嗰陣時我14歲啊，跟住屌你子彈咧，點解都唔知我響咗邊？個子彈都唔知去邊啊！第一次響炮嘅。講咩？我以為你話係咪第一次喺嗰度響佢射炮？中嘅射炮梗唔係第一次響炮啦。我知。不過第一次要坐監咯，
第一次要拉啊，咁啊打死咗個飛龍仔，嗱，咁你要走噶嘛？你做咩俾人拉到咧？我走咗啫，我走咗啫。不過嗰時日日都有人俾人對冧嘅，所以我覺得係啊，我睇下報紙睇下有冇揾我個名。嗰陣時又冇講我，所以我咪冇走咯。一個禮拜後捉到我咯，我應該着草啊嗰時，不過你跟住走一排我啊驚佢都叫我喂你着草你着草。係啊，哇屌着草做咩？報紙都冇登我名。梗係唔會登你個名嘅，唔通佢捉你仲登你個名？我而家捉緊揾緊呢個人。不過有時睇報紙見到佢哋有登人啲名噶嘛，所以我覺得唔使走咯，原來咁就唔走，你大佬冇叫你有大佬叫你走都唔走，走嚟做咩啫？咁啊落去乜街周嚟喎？佢落去邊條街揾我，揾唔到我咧，我喺個 apartment 嗰度，佢話啊佢嚟揾你啦，咁我就話屌走人哋咁要，我咪翻屋企咯，諗住翻屋企。我仲死，佢明知你緊你炒得你緊知你住喺邊㗎？名啦，咁我去到屋企，喺屋企過咗2-3日，佢哋就包圍晒我間屋。咪咯，實知嘅。哇！對面街咧啲抽喺度，啲 sniper 喺嗰度仆住我等我走啊！因為佢話佢有槍，有包一定係咁嘅，成條街包晒咗，一定係咁嘅，成條街都一行出去，成條街差佬，成條街抽對面街啲屋頂有啲差佬有啲炮喺度對住，哇！好大陣仗，好大。你仲係 stick 啫喎，嗰陣時周啫嗰時喎， 16歲啫嘛，九日周啫喎，係16歲。為咗仲係16歲啫喎，juvenile啫喎。不過佢哋知道話佢響咁多炮，我啊響個炮嗰時，佢炮又 jam 咗，我又 unjam 又再響過啊嘛，所以佢話呢個人太心狠手辣。如果我哋話揾佢咧，佢有炮咧，佢一定會同我哋響炮嘅。我嗰時個思想係咁咧，如果我嗰當場有炮咧，我唔會坐監嘅，我會喺條街俾佢打死。好彩嗰日冇炮，你屋企冇炮，冇炮，冇炮。炒你屋企炒到反晒。其實冇啊，佢冇炒屋企，冇炒到反，唔炒，唔炒，捉到我已經捉到我啦嘛。我有一次捉到我啊，炒我屋企炒到反晒啊！係咩？我叫人射，我本來有支機關槍，我叫人射得快嘅，抌咗落 East River 成支機關槍，抌咗啫，咪呢頭抌，呢頭就嚟啦。不過佢哋知道我都唔喺屋企住，所以話先冇炒咯。咪咯，所以唔炒你真係好好彩啊！炒嚟冇用，因為我屋企人冇嘢嘅，我唔喺屋企住。佢唔理你㗎，炒到一定要炒炒，因為佢因為要我知佢炒，不過佢唔會炒到嘢。響炮嗰日嗰支炮啊嘛，最緊要就係，係。因為一落炒到嗰支炮就衰硬㗎啦嘛。嗰時我啲大佬話啊，你響隻炮咁就你衰又會炒到嗰支炮。咁冇啦。走嗰時我已經知道啲大佬話啊，如果你響炮，你就算你知唔知地響嘅人咧，啲炮一定抌嘅，因為炒到支炮係有罪噶嘛。所以我喺個波樓走出嚟嗰時咧，我已經喺度抹緊我啲手指毛喺部炮度，去咗個書喺度抌咗個書喺入邊咯。哦，咁你點篤得入嚟啊？我邊度篤嘅？我出嚟啦。有人篤你出嚟啫，證人啫嘛。證人，不過咧，我呢個故事真係好撚好笑嘅，係咪啊？嗰時啱啱同條女分咗手，係咪啊？條女記住寫咗封信俾我，又帶埋我哋一齊影嗰啲相。咁佢俾我嗰時候就擺喺件褸度啦。咁我走嗰時留低件褸喺嗰度，或者喺嗰度又揾到。你留低件褸喺度。一響炮嗰時冇時間翻去啊嘛，我咪即刻着翻件衫啲響。幾多月嚟㗎嗰時？10月。10月凍㗎咯喎，都開始以前。OK 啦，啱啱開始凍咯。啱啱開始凍係。唔同而家，我而家天氣改晒啦。以前年聖誕節都落雪嘅。係。火雞節係落雪啦，以前。火雞節開始落啊！火雞節落一次，聖誕節開始落㗎啦，一路咁落去嘅，落到唐人新年。落到唐人新年就係落到唐人新年。有一次我3月出世嘅，我屋企仲有雪。3月有啊？以前有啊，4月先冇嘅。而家冇啦，冇啦。而家哇，落1-2次已經好多。一個冬天係啊，1-2次咯，已經好多。仲係好細嘅。係好細。啊，都唔知天氣變得咁緊要，越嚟越暖啦。係。你個黑社會大晒咩？唔係大晒，係大撚晒啊！